終於到咗高雄，不過咧真係好少人，我諗個高雄會咁少人。佢成條中道咧係一個人都冇，即係呢個情況。我記得我之前係嚟過高雄嘅，跟住嚟到呢個捷運站咧就熟翻後面少少啦。但係咧我就唔知自己有去兩邊，應該係去高雄站啦。咁大家睇下自己電視，原來係平日啦。然之後我就見到其實好少人咯，即係機場個站，我唔知因為大家都唔搭呢個捷運啦，咁所以咧其實就見到個人應該都得5條友左右，所以勁快啦。同埋我覺得其實都係因為而家係唔係旅遊旺季啦，即係可以話淡季啦，所以其實勁少人。所以我而家就去呢個盛匯飯店，咁佢就喺高雄站，好似20幾分鐘啦，真係勁快。紅色線，高雄，唉，好難揾啊！其實都唔係好難嘅，得一條線。哦，高雄車站原來係，唔好意思，原來佢就喺眼前。不過呢邊係封晒，應該個個閘都封晒原來。原來佢真係封晒，定係佢唔係封閘？佢唔係封閘，真係喺嗰邊。我真係懷疑咧，呢度係因為平日啦，然之後而家今日星期4啦，然之後佢而家仲係12點幾，大家翻緊工。我高雄站真係應該咁少人嘅咩？佢依家真係啱啱係冇乜人咯，極少人。發生咩事？跟住我唔知自己而家喺邊啦。總之我嘅目標咧就係離開咗個車站啦，然之後再上地面，慢慢揾路去酒店啦。因為我唔知自己間酒店喺邊度啦。OK， 而家見到啲疑似係地面嘅東西，唉，但係完全唔識點樣行過去咯。我哋知道喺高雄車站啦，但係完全唔知點樣行過去咯。唔緊要啦，應該上到地面識行㗎啦，應該都有路嘅。但係佢天花板咧好得意咯，真係好得意嘅天花板。好啦，我決定。其實都冇乜人去問，我想講呢度勁少人咯。然之後有嘅人都好似係遊客咁樣，所以我覺得佢哋應該都唔會識路。唉，救命！啦，咁咧就即係個方向咧就係向呢一邊行。但係而家我就係喺個車站入邊啦，跟住我唔知點樣可以離開呢個車站啦。因為我要離開咗先行到過去啦。不過我而家總之 keep 住向上行啦，行到去地面啦而家。跟住就係、好似係出咗地面，啱睇 Google Map 咧就應該係呢邊係啱嘅。咁但係就研究緊自己喺邊個位。不過又唔緊要啦，台灣都唔係好多，好難認。佢啲樓又唔係好高啦。跟住我想講佢啲酒店咧已經係個名已經寫咗喺佢嗰個 building 上面，所以其實都幾易睇到嘅。所以今目標咧就係 keep 住行啦，行到我見到為止啦。嗰個站區，我想講咧，其實揾到之後又唔係好難揾嘅，即係佢就係喺呢個火車站啦，一直上咗嚟啦。然之後其實佢就喺個捷運站嘅，真係5分鐘都唔使咯，極近。但係佢就好似係完全係好似啲普通人屋企咁。不過我幾中意嘅，即係起碼呢度冇乜人咯，幾靜。唔知啊，有冇啲咩風水唔好定係點啊？即係而家我咧喺度咧就真係冇乜人。然之後咧酒店咧，佢就好似係其實佢係好啲少少噏噏㗎啦。不過唔緊要啦，都係嚟瞓一陣啫。即係其實我有啲意外啦，我嚟咗高雄，我諗住我嚟高雄咁啊，嚟高雄站，但係高雄站應該係大站，但係我想講呢度我唔知有個位嘅問題係點樣啦。呢度其實係嘢食都冇嘅喎，所以我就完全唔知呢度見到好多
皮鞋鋪啊，當鋪啊，其實呢度都係多商旅咯，好多住宿嘅嘢，但係就唔係好見到食嘅嘢咯。即係我覺得我嚟台灣我係想食滷肉飯啦，或者炸雞，但係呢度就好似都唔係好見到呢啲嘢。我想揾個人，即係問下佢有咩好食啦。我想講條街咧係冇人行咯，真係咁大條街咧，我係見到好多人都係騎電單車，但我見唔到有人咯。基本上係冇人，零，真係零。而家成條街空啊！救命！我覺得嚟台灣一個最大嘅樂趣咧就係、即係我咧，因為我琴日就翻緊工啦，然之後今日就已經飛過嚟啦，咁所以咧其實基本上我係咩都冇 plan， 即係我想講我琴晚係10點幾先執行李啦，然之後今朝6點幾就已經搭巴士出去要去機場咁樣啦，咁所以琴晚我淨係一啲撇晒落個行李度之後咧，我哋已經出咗發，咁所以咧基本上我嚟呢邊之前我係完全咩都冇 plan 過。咁但係我一直都覺得台灣有個幾好嘅地方就係因為啲人都好 nice， 咁所以咧我頭先咧就喺等馬路嘅時候咧，哇好嘈啊呢度，我揾個靜啲嘅地方先。所以頭先咧我喺等緊個馬路嘅時候咧，就見到有個哥哥仔咁樣啦，即係可能我覺得佢大我少少啦 ，whatever。之後我直接就問佢，即係呢度有啲咩好食啊？呢度有啲咩好玩？即係我幾中意嘅地方就係呢度啲人都會肯同你嗲兩句咯，即係佢唔會咁強暴犯心啦。即係你睇下香港，你喺等緊馬路上，如果同條友拗佢吹水，佢應該直接啤你咯。咁就直接問，即係因為我想講我住嗰度咧，附近其實就基本上係咩都冇啦，即係。嗰度附近淨係得啲其他嘅旅社啊，同埋好多嗰啲鞋鋪咁樣。咁所以咧，啱啱我就真係唔知高雄車站呢個站係有啲咩嘢食啦。咁所以咧，我覺得因為我睇 D 卡咧嗰個叫咩啊？電車吃看 whatever， 即係普通話電車去看這樣。然後咧。佢哋我覺得最 chill 一個位就係佢哋會直接去一個唔知嘅車站，然之後佢哋係會問當地人有啲咩好玩好食啦。咁我覺得呢一個嘢係我幾中意做呢樣嘢，即係我覺得同啲陌生人傾偈係一個可以擴闊下自己，即係 build up 下啲 confidence 嘅方法啦。咁所以我就頭先直接就問嗰個哥哥仔佢究竟有咩好啦。咁想講喺住嗰一區咧，其實附近真係冇乜嘢。但係咧，其實行過3-4條街咧，就已經有一個好大嘅當地人，即係我唔知係咪當地人啦，即係個文具鋪咧叫9成9，即係我又完全唔會知啦，即係我自己 search 我都唔會知道有啲咁嘅嘢啦。但係其實問佢哋就會知道，哦，原來呢度有一條咁嘅街，即係有個咁嘅 building。大家到咗行到啦已經9成9嘅嘢，係啊，即係我問人就會知道啲咁嘅 building 啦。然之後佢就話呢度附近有好多嘢食喎咁樣，即係本來啱啱咧仲諗住出翻去呢個美麗島站就去食嘢啦。咁但係發現其實佢話呢度好多嘢食啊，然之後佢話呢度有間咁嘅商場啊，咁嚟到真係有幾靚仔喎，咁所以就直接過嚟睇下啲咩食。所以講真係頭先嗰邊咧，全部都係啲唔知咩其他鋪頭啦。嚟到呢邊開始見到嘢食啦，即係見到鐵板燒啊，跟住冇暫時淨係見到鐵板燒，但係開始見到嘢食嘅名咯，我會話係啊，見到蛋糕科亞唔知咩嚟嘅，斷估係整蛋糕。不過眼邊呢邊多翻嘢食咯，似翻啲我想去揾嘅地方。呢度咧，我最中意就係即係想食一啲大盤子嘅嘢啦，即係如果係嗰啲好靚招牌啊，然之後又勁嗰啲好 fancy 嗰就唔好想啦。即係台灣我想食翻啲地道少少嘅嘢，所以我揀咗間係最 common 啦，即係因為我覺得台灣嗰啲嘢通常係喺門口有個好似鐵路車咁嘅嘢咯，嗰啲咧係最地道。咁想講入嚟咗之後咧，其實都見到係簡陋咁，淨係幾張台，如果 cheese 我上去，
即係台灣係食翻啲 local 嘅嘢咯，即係唔好想食嗰啲好 fancy 啊，有梳化椅啊，即係梳化椅都 OK 嘅，但係就係想食翻啲好 grounded 嘅嘢。所以即係人好趕啊，即係一落機就過咗，即係個機場入去即係20幾分鐘，咁我決定去試下抄手，因為其實我覺得咧，即係大陸啊、香港抄手都好食，但係咧台灣可能抄手咧就唔全，食過嗰啲，成日都係嗰啲似花生醬、辣椒嘅好。如果我咧要住亂咁行嘅好處咧，就係好多時候咧會見到啲，即係你 plan 行程咧係唔會，即係講真，如果你 plan 咗行程咧，唔會專登嚟呢啲咁嘅地方，即係唔會經過一啲咁嘅地方，in which 係冇乜特別嘅，只不過係都發現咗好多嘢，我覺得幾好玩。跟住係咯，其實應該冇乜特別。因為我啱啱見到間貓貓 cafe 啦，之後都有嘅公仔機，不過咧就冇香港咁誇張。係咯，好似都冇咩特別。洋裝，嗰排頭先嗰邊先。今日幾日天氣都唔錯。即係咧，我去旅行咧，即係如果自己一個啦，即係自己一個人嘅時候咧，其實咧我最中意就係喺巴士站啦，然之後見到邊一架巴士就上邊一架巴士啦。in which 啱啱就係咁做啦，即係我好中意咁樣做。我之前喺日本又係咁樣啦，即係冇嘢做啊嘛，跟住即係覺得呢個咧就唔可以用喺香港，因為香港其實我熟啲路啦，即係我知道邊度打邊度啦，所以我係唔可以咁樣 random 啦。但係喺台灣咧，即係少嚟，即係入面旅行啦，咁所以我唔識晒啲巴士路線嘅，我唔知佢去邊嘅嘛。咁所以我就會隨心上一架，然之後啱啱又上咗架205號啦，因為我見到佢個名咧就叫做咩夢咩百貨啊，唔知咩鬼嘢，跟住所以我就見到佢，佢啱啱又嚟喎，咁我就上啦。跟住我嘅目標就係我見到啲類似我熟嘅嘢啦，或者見到可能有啲商場啦，咁我就會落車啦。咁就啱啱咧搭咗大概10個站內到啦，10個站到啦，跟住就見到 Donkey 啦，跟住見到個大商場啦，咁所以我就決定落車去睇下究竟係咩。咁啱啱咧，因為行嗰個商場啦，但其實咧佢真係行嗰個商場咧，其實真係冇咩特別嘢好睇嘅啫，即係佢普通商場咯。咁所以咧，啱啱就睇下附近有冇啲咩玩啦。即係睇翻原來頭先嗰架車咧，再搭多2個站咧，有個射箭嘅場啦。in which 我對呢啲新奇嘅運動係幾有興趣。即係我之後2日之後應該都會去玩 Sky 嗰個 gliding 啦。咁但係咧，而家就見到啲射箭場啦，佢應該係遊開嘅啦，咁所以咧我就諗住搭翻頭先嗰架20號啦，咁就決定搭過去睇下究竟係咪真係有得玩。啱啱咧就搭多咗2個站啦，然之後就去揾呢間射箭嘅場啦。然之後我想講係，即係 Google Map 係唔啱嘅啦，跟住我啱啱喺度兜嗰陣啦，跟住原來係要兜去隔離啦。咁所以就係喺 Google Map 咧有張相咧就見到佢嗰個board，即係可以揾嗰個 board。咁所以我就而家入咗去跟佢。對於新手嚟講，其實裝備都幾夠。佢會俾咗個箭袋嚟綁喺條腰度，然之後有保護手臂嘅嘢，同埋你拉支弓嘅時候，亦都會有嚿皮革去保護你隻手指。然後佢都會同你講解一次究竟應該點樣拉弓，跟住就俾我自己練習啦。想講啱射箭啦，即係我射咗2個鐘度啦。然之後想講哇，睇我隻手紅晒，因為我咧揸弓咧，可能即係頭一次揸啲真嘅弓啦。And then 佢係
有啲重啦，跟住我用錯力啦，所以咧我長時間用個虎口位搲住嗰支弓。不過我覺得呢個地方都幾好嘅，因為佢即係點講咧？佢係 pro 㗎啦，即係佢啲弓係 pro 㗎啦。咁但係咧，佢真係好平咯。即係佢借嗰啲弓啊嗰啲嘢咧，就150蚊台幣啦。然之後一個鐘就100咯，都成個勁平咯。即係我玩2個鐘，玩到手痛，其實都係差唔多100蚊港紙，所以就覺得係幾抵。頂呢度就係喺，好似係喺嗰個咩啊？喺個唔知咩站附近，唔緊要，到時再補翻。係啊，即係佢都近地鐵站，所以而家應該玩完就6點半到啦。而家應該會搭車翻去附近 check in 咗先，因為其實我今日1點幾到，咁所以其實我都未 check in 啦，撇低咗啲嘢喺嗰度啦。然後我就專登出咗嚟睇下有冇嘢食啊，有冇嘢玩先啦。好啦，咁而家6點幾應該翻去 check in 咗先，跟住我就再可能去揾嘢食啦，同埋去夜市。OK。喺度都有蘇果，諗下，即係玩住完運動咧，寫咗2個鐘頭字咧，都開始肚餓，所以我決定快啲翻去 check in 完之後去食嘢。雖然我晏晝都問到夠好多咯，晏晝都係食咗少少嘢。我其實都唔算食個晏晝咯，得幾日控油抄手咁樣，搞唔掂，肚餓。我知而家揾咗地鐵站喺邊度嘅？嗰度咧似係我知哦，個帳篷好似有啲搞 event 啊。我有麥當勞，但我都揾唔到佢哋啲站喺邊度，佢前邊都懷疑係。好嘈啊！冇 BBB。好啦，終於到咗酒店啦！而家時間係7點3啊，之後今日晏晝2點幾嘅時候嚟到酒店啦，然之後就擺低咗啲嘢先嘅，咁跟住就出咗去。咁原本我個 plan 咧係即係可能2點幾，跟住行到3點幾4點，跟住就翻嚟 check 翻 in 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我真係呢個忽發奇想啊嘛，然之後我就出咗去，即係佢搭咗個巴士啦，然之後最後就去咗行個商場一陣啦，跟住就轉有。無端端咧就俾我揾到個射箭場，跟住就上咗去。我講緊嗰度嗰個老細啦，即係嗰度唔係好大嘅，係咯，唔係好大啦。咁但係個老細其實勁好人咯，即係佢會慢慢教嘅。然之後我都係真係無意間揾到咯，所以講正常人應該係唔會無端端揾到，係啊咁樣。因為你唔會專登去嗰個地方，佢有啲似就係一棟商業住宅兩用嘅 building 啊，然之後即係佢唔係特別好出名咯，跟住同頭先同嗰個老細都傾嘅，咁佢都話佢唔係專登打廣告啊，即係冇咩人會知啊，所以佢都覺得好好奇點解會去咗嗰度啦咁樣。因為我真係 random 啦，就係 random 見，想揾下啲嘢玩，然之後咁啱見到，跟住喺附近咁咪去咗。係咁，所以個老細其實都幾好，佢就會即係佢慢慢教咯，因為嗰度有時間嘛，咁佢。其實我想講玩咗2個鐘，隻手紅晒啦。咁其實佢都只不過係收咗我唔夠100蚊港紙咯。咁所以我覺得幾抵嘅，即係一嚟可以消磨時間啦，二嚟我本身都中意玩一啲新嘅運動咁樣。咁所以最後我就玩咗2個鐘啦。咁我覺得係幾好嘅。即係如果佢唔係咁多人，即係今日嗰度好似得5個人咁樣，所以其實佢唔係好多人咧，佢都有時間，即係佢會望下我，即係佢唔會經常同我講啦，但係佢會係即係喺我自己練習嘅時候，佢會望下我啊，然之後佢會行埋同我講就話我個身傾斜有少少啊，然之後就話即係叫我點 improve 啦，something like that 咁樣。咁咧其實我今次嚟高雄咧，我淨係嚟過一次高雄啫，嗰次就同屋企人，之前同屋企人嘅。咁所以今次就自己一個嚟啦。咁所以其實高雄呢一度呢一間飯店就叫盛匯啦。咁我覺得係正正常常啦。係啦，即係佢係一間住得嘅酒店咯，係整體 overall 係舒服嘅，但係其實睇得出佢係偏舊嘅，係啦。不過唔緊要啦，我嘅要求就係瞓得好就得㗎啦，係啦，即係入面有得瞓，因為其實基本上我應該點都瞓到咁樣。咁所以，本來諗住4點幾翻嚟㗎嘛，然之後瞓一陣，跟住再出去。咁但係而家就已經7點幾，
咁我就諗住，可能我見到咧附近，因為呢個高雄地鐵站啦，即係佢真係喺地鐵站附近行2分鐘就到啦，所以我覺得呢個地理位置係 perfect 嘅。咁點解我揀呢個位咧？就因為我嚟緊咧會去玩呢個高空 gliding， 我唔知中文係咩，咁所以咧佢就喺屏東嗰邊啦。咁所以為咗方便啦，我就要揀翻一間係近嗰度個地鐵站啦。咁見到呢一間咧喺隻地鐵站隔離，真係勁方便。雖然佢個 overall environment 係一間 very good 嘅 hotel， 但我知道嘅就係台灣就算3星都好啦，其實佢都係個 comfortable 一個舒服嘅位嚟嘅。咁所以我就揀咗啦咁樣。anyway， 然之後我見到咧就附近8分鐘行8分鐘咧就會有個夜市。我唔知好唔好食，即係我唔知佢，因為我就未聽過嘅，可能純粹我冇專登做 research 啦。咁但係我就覺得台灣嘢其實我覺得差極都係好㗎啦，即係除非食到嘔腸胃炎嗰啲咯，但係其他係正常咯，係啦。咁所以我陣間都會過去嗰邊食嘢。咁依家7點幾就諗住可能攤翻一陣，真係一陣咯，可能攤到搭半到，咁我就過去。但係其實 room tour 就冇㗎啦，即係我知道好多人去旅行啊，嗰啲 vlog 啊，佢都會拍下呢個 room tour 係咪？咁但係我就覺得我頭先講啦，呢間酒店就係住得舒適咯，但係就冇咩好驚豔嘅嘢嘅咁樣，係啦，咁所以一陣間我就應該會出發㗎啦。咁我知咗，所以即係今次諗住可能拍下嘢咧，係因為我人生第一次自己去旅行啦，即係我之前一直都覺得，點解可能自己一個去旅行啊，勁悶咯，即係冇人去 share 嗰種 happiness。跟住發現咗一樣嘢就係，我之前嘅諗法係啱嘅咯，即係冇人 share 嘅 happiness 嘅，即係我而家自己一個旅行啦，我就對住個 cam 會講嘢咯。咁但係我發現一樣嘢就係，如果自己去旅行嘅話，我可以同所有人 share 呢個 happiness 咯，即係同所有人 share 我嘅感受啊咁樣，因為我喺鏡頭面前就可以同所有人講嘢嘛，係咯，即係 express 下自己咁樣。所以我先會決定，既然都自己一個嚟啦，咁不如拍下嘢咯。反正喺外地咁樣。想講咧，啱啱見到咧韓國嗰啲咧自助拉麵咯，即係佢係自己配嗰啲啦。咁但係咧，我覺得咧嚟到台灣咧就唔可以食嗰啲住嘅，即係我覺得遲啲食嗰種 OK，但係我嚟到台灣一定要食嗰啲台灣夜市先咯。咁所以睇下先啊，好多炸嘢。興奮，炒飯、炒麵，夜市嘅感覺，好興奮啊！夜市啊！呢個夜市喺我酒店附近，不過我就未聽過佢個名。可能因為佢唔出名嘅原因，所以人都唔係好多，行落都幾舒服。